大家好，我係 O Dot Connect 嘅查查，佢係 O Dot Connect 嘅雪梨老師。嗯咁呢一集我哋講一講元神宮裡面嘅個案。咁有陣時我哋會幫一啲客去做調整，但係呢度想提一醒大家，坊間有好多催眠嘅方法啊，用一啲觀想嘅方法入到元神宮，但係嗰個用潛意識去調整，會有一啲我應該咁講，因為我個方法係用道家方法入到元神殿裡面，去首先請福德正神，即係我哋俗稱嘅叫土地公公，帶領幫手護住呢個地方，然之後穩定呢個空間嘅能量場，確保冇其他嘅能量干擾，然之後再去揾呢個元神殿嗰個案主。揾花公花婆引路，然之後入去叫花公花婆幫忙。同時間我亦都會請八方十路財神過嚟，去幫忙去將呢個人嘅能量元神殿裡面嘅嘢去提升個頻率，有別於一般催眠嘅方法。咁我想講一講我哋最近有一個個案。其實呢一個個案，我起初一入去元神殿嘅時候，我係開心嘅。我見到佢嚟緊會升職，佢本身想做呢個元神殿係因為佢上年做過，係覺得做完之後好奇妙嘅就係、好似好多試煉，但係每次都過到關，即係佢覺得冥冥中都有保守，但係好意外地入到去，本身我好開心，同時間我見到佢整個元神殿係崩花裂爛，崩花裂爛。我話點解會濕氣咁重？成個元神殿嘅地下係浸滿水。我話你，我見到元神殿個樹叢個頂嗰盞油燈係藍色嘅。我嗰下個心赤一赤，因為我想話俾你聽，話俾大家聽，藍色油燈基本上係臨死嘅人或者已經就嚟要斷氣嘅人先去到藍色嗰個火。我見到佢藍色火嘅時候，我嚇一嚇，我話點解你會做到自己咁殘？咁而做到咁殘嘅時候，你點樣去享受呢個物質世界嘅豐盛啫？跟住佢話：你明明話我嚟緊好好會升職加薪，咁點解你而家話我差啊？我話我俾咗一個好靚嘅例子俾佢。霍金都好正嘅，佢嘅事業都好好運，係咪？呢個世界上邊個唔稱佢為一流嘅咩啊？科學家係咪？天體學家，但係佢點啊？佢躺咗喺度做嘅喎，即是點啊？佢個身軀有冇一個資糧去享受佢物質世界嘅嘢啊？我唔想成為嗰個咯。我事業都好想成功，我都好想揾到錢，我都好想去出名，但我唔想躺平咁樣咯。你想唔想？我想周遊列國。冇錯，即是元神殿俾我，即係我自己有時都好感恩，我可以用呢啲嘅方法入到去幫佢哋手調整。同時我想提醒就係、我哋嘅身軀好重要，因為現街好多人行身心靈。身體係乜嘢啊？你個臭皮囊，你識唔識食瞓屙啊？你要食瞓屙喎。心係乜嘢啊？你要眷顧同埋擁抱自己嘅情緒。但係而家大部分嘅人嘅情緒係後知後覺㗎嘛？呢個後知後覺會衍生咩問題啊？你都唔知點解自己會嬲，你又唔知點解你會對號入座，又唔知點解嗰個人講完一句你會發脾氣。其實因為你自己冇去同你自己嘅情緒擁抱。咁我哋梗係要做先知先覺啦。我哋能夠去覺察我哋自己嘅情緒，能夠去擁抱呢個感受唔係我嘅，係咪啊？呢個快樂係我想要嘅。喂，你諗下，依家好多人喺物質裡面過度咁樣去追求，其實佢以為佢買到呢個樣嘢就會好快樂，但係最終佢屋企有幾廿個包包，佢仍然都係失落於自己嗰種空虛感覺。咁即使買包包係咪真係快樂啊？唔係咯，係咪？咁好啦，翻嚟我哋睇元神宮嘅時候，我哋會請花公花婆去幫佢重新整理好多嘢，然之後令到佢所有嘢盡量穩定。仲有陣時元神殿都好有趣。我記得我睇過一個個案係，我見到佢嘅元神殿有一個窗打開咗，而呢個窗打開咗唔係佢個伴侶打開，係佢自己打開。因為我會問花公花婆呢個窗係邊個打開嘅？睡房個窗。跟住然之後花公花婆就話佢自己打開嘅。咁我就會問呢個案主，我話你已經有一個伴侶，其實你係咪？我可以好坦白，我淨係同佢講，我話你仲揾緊其他姻緣。佢話係，佢話佢嫌棄依家個伴侶好肥。即使有陣時好得意，當元神殿裡面嘅所有點滴，你哋係冇得講大話嘅。佢係如實地話俾我聽你依家嘅狀態，因為一個無形嘅空間係印記儲存記憶你呢一生你
嚟呢個身體你嘅記錄，同阿卡西 record 有啲唔同，因為阿卡西 record 佢就係一個慈悲冇對與錯，同時佢會比較係中立嗰個狀態，但係元神殿會如實地話俾我聽，你依家發生緊咩事，會睇你嘅米缸，會睇你嘅水缸，睇你個灶頭，你而家發生緊咩事，甚至乎我睇過有個客，佢嗰個鑊係崩咗嘅，咁我就會見到明明其實佢係有一技之長，但係好得意，佢呢個一技之長佢係會打爛自己嘅鑊，即使佢呢份工佢做得好唔好啊？唔好，但我見到係因為佢好多嘅情緒令到自己好憤怒，咁我就會對應到佢依家呢個狀態。又曾經見過有個人，佢隻鑊我哋嗰個鑊咧咪有個病嘅，佢搞滿咗自己嘅病。我話你呢個病令到你提唔起隻鑊，即使佢讓自己點啊？佢以為嗰個病好啱佢自己，但係佢冇辦法做更大嘅事業。明明佢呢個命格係可以做一啲大事。可以處理一啲好大嘅 project，可以貢獻呢個世界，但係佢偏偏自己換咗個病，佢以為好啱，但係點啊？最終嗰個病就拎唔起嗰個鑊。咁呢一個亦都提醒我，因為好多時我哋睇好多嘅元神殿，我會一路問自己啊，其實我自己會唔會唔識得去處理我自己嘅事業呢？究竟我點樣去管理我事業係最適合嘅呢？因為我睇到呢啲人一係就打爛自己嘅，火燒功德林；一係咧就過度奄尖咁樣追求完美，換咗個病，然之後發揮唔到所長。咁所以元神殿係直譯話俾你知，你而家身體狀況係點樣。我都幾得意過，見你喺元神殿，就算未入到個殿之前，可能你會發現，咦，有啲石仔或者有一啲冤親債主。因為元神殿，當我透過花公花婆去嘅時候，我會有一條路徑，可能有時會餐艇啦，有陣時會行一段山路啦。因為元神殿有陣時會喺山坡，有陣時會喺湖邊，或者一個小島裡面，或者一片草地嗰度。咁當我去到元神殿前面，其實我已經可以睇到呢個人呢家呢一刻佢嗰個狀態，佢嗰個我中唔中意靚啊，愛唔愛美啊，又或者會唔會好多荊棘啊？然之後有個牌坊，個牌坊就係正式入到呢個人嘅元神殿嘅空間。咁一入去咧，你會見到個牌坊唔靚，由唔靚變到靚，即係佢喺度改緊運。但係由靚變到唔靚，即係代表佢當凳緊，一路克制。如果行入去，經過個牌坊再入到去咧，你會知道呢個人佢有。我見到有啲人係攞石仔嚟揼自己嘅，即使佢會攞好多個事令到自己行得唔暢順，去展現自己嘅能幹咧，好好笑。甚至乎有陣時候啲石仔濕到好入㗎。同埋我記得你話有一個花叢，花叢上面有朵花㗎喎。個花叢嗰朵花咧，最近又好得意，因為我見到有個個案就係佢個花明明朵花好靚。好圓滿，好滑捋捋，因為每一個花瓣代表你依家呢個伴侶，又或者你有冇得享伴侶福？呢個姻緣嗰個人對你嗰個呵護啊，對你個包容啊，係去到咩層次？如果個花瓣好似菊花咁樣，即係代表你而家伴侶會挑你嘅小毛病啊，又會嫌三嫌四啊咁樣，即係會對你指指點點。咁而呢一個個案咧，佢嗰個係突然間會唔見，跟住突然間會空咗，突然間又出翻嚟，突然間又會有一個畫面冇咗朵花，突然間又會出翻嚟，跟住我就會睇到呢個案主佢會經常去懷疑自己究竟有冇辦法承載一段好姻緣。但係因為我喺裡面見到嗰朵花好靚，即使佢嘅伴侶對佢係點啊？好好啦，包容同愛，呢種咁好嘅包容同愛，即使佢嘅伴侶係咪認定佢啊？其實係喎，係佢自己點啊？唔敢認定，唔敢相信自己有一段好姻緣，咁佢就會切嚓咁，好似咁咯，即係好似你睇電影咁樣。所以呢度想提醒翻大家，我哋之前都會講你嘅福德資糧係點樣，人對應自己嘅福德資糧，你平時你嘅行善、你嘅處事、你嘅同人互動，直接去影響你嘅元神殿，而你嘅元神殿亦都直接印記載你而家嘅行為模式。而我喺元神殿，我會即時咁樣一路去同個案主講，叫佢理解某一啲嘅準則，好微妙。當我喺呢度同佢講嘅準則，元神殿會即時改變，改變之餘，亦都即時呢個案主會身體有反應，覺得自己穩定咗，亦都好得意。案主越理解得多，元神殿調完整越穩定，越穩定嘅時候，案主越能夠理解佢知道乜嘢。有陣時我知道個元神殿憑花公花婆嘅力已經唔夠，因為我哋係買晒供品。有啲人會同我講：哇 Shirley 催眠嘅方法咪方便咯，又唔使買三牲，又唔使買雞，要米添，仲要買米又要買油嚇，又要買供品上嚟，咁麻煩。但係我想話俾大家聽，
請元神殿入去調整嘅時候，我嗌財神落嚟，敬請佢哋落嚟。我同玄天上帝攞咗令旗，我係鋪晒嗰個令旗，然之後入去做處理，然之後福德正神同埋財神爺落嚟幫手灌溉元神殿嘅氣。你諗下，我哋一般嘅人嘅潛意識點樣去到呢個層次？你哋明唔明我講乜嘢啊？所以你哋要理解處理元神殿唔係一件玩求其啊！你入去啊，顯化呢樣嘢出嚟啊！唔係，係我要對準，然之後當我修為越好，我修行越好，我睇嘅嘢越深層，而嗰個客我能夠打開我意識，打開一個叫場域，同個個案共振，然之後一齊去做唔同嘢，做清理、做轉化，呢個嘅重要性喺邊度？我覺得即係幾得意嘅，我哋呢個係用道家嘅方法㗎嘛，就唔係單純阿雪梨老師入去睇，然後話俾你聽，而係個案主都要喺當中係參與一個討論啦，然後佢要和應啦，甚至乎去修正自己嘅言行啦，跟住裏邊先至調整到。係啊，有陣時我哋會同佢講，佢越理解得多，嗰度就會越穩。佢越理解唔到，我就知嗰度有來回，我就會一路去用言語、用理解方法、用人話去令到佢理解。好奇妙嘅一啲事情就係，當佢越理解得多，翻轉頭，哇！成個元神殿可以光彩明亮，我先會好安慰，跟住我先會停㗎。所以呢度就可以衍生幾個主題話俾大家聽。當我哋調整元神殿嘅時候，我哋入到去，我哋要去擁抱所有嘅資訊，同時間要明白 Shirley 唔係用口去同你哋講嘢，係 Shirley 一路去用畫面睇到幾多，傳譯話俾你聽，你要專注乜嘢。仲有亦都對應翻，原來身心靈魂有層面，佢需要經驗呢啲嘢。同時間，如果你嘅生命係明可以嚟緊經驗一啲好豐盛嘅，但係你嘅身體你係有佢嘅，你係任佢去勞碌嘅。咁就算我幫你調完元神殿都好，你翻到去又係本末倒置，又係唔病石嘅。其實元神殿幫唔到你幾多嘢。同埋有陣時你幫人哋做元神殿嘅時候咧，有陣時花公花婆都會提醒我哋，喂，49日裏邊你唔好大起大落啊。係啊，因為你嘅大起大悲會令到佢哋點啊？會裂啊！因為我哋用一啲能量，用神明，用花公花婆嗰啲護持幫你修整好所有嘢。但係你一個大喜大悲，將啲又反台，又講粗口，又去指責其他，又發啲 sorry，即刻裂。我見過嗰個都真係我第一個客見到佢嘅水缸係裂開。哇！嗰個我驚一驚㗎，所以我知道佢平時嘅脾氣真係好差，佢會咆哮咁樣鬧人嘅。所以你諗下，如果你平時不斷咁咆哮鬧人，有冇諗過你自己身心各樣嘅嘢根本冇對齊？仲要最乞人憎嘅一樣嘢就係，我哋越學唔同嘅身心靈工具，如果我哋越知得多，我哋越改唔到，我哋嘅自責越犀利。呢度希望你哋聽得明。即使舉個例子，我明明知道網語唔啱，我明知道自己誇張講大話唔啱，但係當我喺啲時候，我控制唔到，就會指責對方。你咁樣啊，一世啊都冇運行㗎啦咁樣。我明知呢個説話唔啱嘅喎，但係我個衝動，我個嬲怒，我控制唔到自己，我個情緒做咗主導，我就會用呢啲咁樣點啊判詞審判你。但係一到夜闌人靜，我就覺得其實我都係唔應該咁樣去話人哋嘅。其實我咁樣真係好冇禮貌。咁你點啊？插字一刀，你哋理解嘛？反而你唔學，你未必知道喎。但係因為我哋越學得多，我哋越修正自己，我哋越會經歷更加唔同嘅反噬。所以我覺得，如果你哋真係好想做元神宮元神宮啦，咁你首先要問下自己係咪真係真心想改變？因為我記得有一個客揾你做元神宮，你全程同佢講嘢咧，佢係封埋咗個嘴啦，冇乜反應嘅。咁你可想而知，佢自己唔想修正嘅時候，無論花公花婆點樣落去幫佢處理，其實好快會彈翻轉頭所有嘢。係啊，即係冇辦法，因為有陣時佢哋都要為自己負責任。我係為我自己，我尊重我份工作，尊重我個角色，我去為你哋服務，因為我都有收錢嘛。而呢個服務亦都唔係單憑一邊嘅，因為元神殿好明顯就係我要同你嘅身心靈，你嘅3個 body 啊，我哋講咩 emotion body、physical body、spiritual body 係咪啊？咁我要同你呢幾個能量體對盡，佢先可以同時對應。所以呢一集同大家分享嘅就係，當你去做任何身心靈調整嘅時候，你帶住咩嘅起心動念？你願唔願意修正自己？你願唔願意去改變同埋 focus in 睇自己可以改變咩位置？好唔好？好啦，拜拜。